大家好，我係馬仔，今日嚟到深圳嚟行一個新嘅商場，叫做羅湖益田假日廣場。呢個就係正門啦。咁講下點樣嚟呢個商場先。咁交通方面，可以喺羅湖搭地鐵去到老街站，轉3號線去到翠竹站，咁大概10分鐘到啦。咁喺 B1 出口就出啦，出到嚟轉左，跟住直行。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入口嚟嘅。咁佢側邊就有啲霸王別姬啊、茶飲店之類嘅。咁我哋繼續行先。側邊就有一間賣麵包嘅，跟住再隔離會有一間糖水店啦。再前面有茉莉奶白、瑞幸咖啡嘅。咁我哋行前啲，行返去正門先。再行前少少有間抹酸奶。咁再行前少少有一間良品鋪子啦。仲有一間係賣雪卡嘅。咁見到正門口。咁正門已經見到一間 Manner Coffee， 同埋有一間 Starbucks。啲 Starbucks 旁邊咧會有茶救星球，同埋有一間係食薯條嘅，同埋有喜茶。咁呢個就係個營業時間啦。好，入咗嚟啦。咁左手邊就會有 Starbucks 啦。咁右手邊有間叫 Gaga， 咁應該係食西餐嘅。咁有周大福啦。通常地下呢層都係金鋪為主嘅。咁我哋首先就行住呢層先，之後就落去地牢嗰邊行，之後再上面行。前面有間華為啦。咁我睇咗個指示牌先，唔知大家知道佢有幾多層？咁我應該係5+2啊，有5層 L1 至 L5， 跟住再加 B1、B2。好，咁我行咗呢層先，係有6福啦，都好齊啊！喺金鋪，多數都呢幾間咯。金至尊就少啲見喎。跟住有間美的智慧家。如果買電器可以喺度睇下喎，可以睇實物，跟住大概知道邊啲價錢喎。咁仲有一間超級安達啦，安達就見得多啦。超級安達就真係第一次，可能係大間啲啦。超級安達，咁跟住有啲買衫嘅，買飾物嘅，跟住有一間芝士 Lucky 啊，水果茶。行翻出嚟就見到華為啦。咁見到對面亞吉布啊，亞吉豆啱。亞吉豆啊，對面係，同埋呢度有個中庭嘅裝飾好靚啊！影過嚟睇下先，有啲 LED 嘅燈嚟喐嚟喐去咯。不過呢個都唔犀利啊！你啲商場直情係有個服務水池添啊！嗰個商場就喺中山。咁繼續行先。遲啲會有間 New Balance 啦，對面仲有間買衫嘅 ECKO 啊。咁 Nike 咧就未開嘅。個商場唔算話好大，啲買衫都影俾大家睇下。我諗有啲女士都中意睇衫噶嘛。咁可以大概知道啲咩，睇啱唔啱再入嚟睇咯。咁對面就係 Adidas 啦。依家係買香水喎。
我出邊都聞到啲香味啊！之後有一間叫朝夏喎，呢間又未見過喎，輕便裝為主。跟住再嚟有 Samsung 同埋一間賣假髮嘅，咁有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頭先我都入去睇過，咁就係座廁嚟嘅，咁同埋有自動洗手液同埋有晒紙嗰啲噶啦，非常之乾淨。依家買單車啊，好靚嘅單車。轉應該係有間小米啦，咁呢度有一個出口啦。咁呢度小米對面有間運果汁。咁接住我哋就落一層睇下啦。而家係 L1，我哋落一層就係 B1。喂，落到嚟第一間鋪頭就係雜物社啦。咁我哋沿住兜個圈先，跟住有間麥克麗啊，雙柏芝做代言嘅喎，咁堅。跟住有聖思園，即係 SPA 嗰啲喎。呢層可能主要都係啲護理喎。跟住有間屈臣氏喎，咁接住有一間 GXG 男裝衫嘅，咁佢嘅對面，即係頭先雜物社嘅旁邊，有一間浪登定製買西裝嗰啲嘅，再隔離有一間布拉吉啊，都係買啲精品喎，好多精品喎。咁中間有間新境界旅遊喎，咁繼續行，有一間賣眼鏡叫 LOHO， 再前面有間叫做 OCE 啊，有啲似 Miniso 啊，咁啊對面有一間係賣衫嘅，咁我哋繼續行啦，有間榮耀啊。咁再行就有調色師，咁其實呢個位就係個中庭嚟㗎啦，個中庭都真係幾靚嘅其實。起碼有啲動感先啦，唔係就咁死咕咕咁啦。咁其實有幾個打卡位喎，呢個第一個啦，跟住仲有一個係有燈嘅喎，呢朵花係會識得開燈嘅喎之後，嗱開燈啦。好得意喎！咁入邊就唔俾人哋行入去住咯，因為入邊仲有啲打卡位。咁佢側邊就有一間買手機殼啊嗰啲精品嘅，喺調色師嘅旁邊有一間叫 Top Toys 啊，都係買啲盲盒嗰啲咯。其實呢啲玩具都整得好靚已經。咁喺佢隔離咧就有一間物格，即係買啲公仔啊、小飾物嗰啲嘅。咁再行有一間係博士眼鏡，跟住又買啲手機啦 ，OPPO 啊、VIVO 啊，跟住呢度有個小攤檔係買衫嘅啦。落一層咧就直接可以去永輝超市啦。咁我哋唔喺度落，呢間鋪就未開，咁佢出邊就可以影下喎，就知道晒有啲咩鋪頭喎。霸王茶幾好搶眼喎！咁呢層就行晒咯喎，我哋再落啦。咁我哋而家落一層，咁一落到嚟就有間鋪師公啦，買奶茶嘅。之後有一間遇見小麵啊。咁呢層通常一啲係比較平價啲嘅小店食物咯。咁再行有一間白沙牛啊，係食長沙米粉嗰啲嘅，睇啲價錢啦。
我見到有啲係20幾蚊都得啊，都好抵食啊！咁再行有一間花虎炸串，再行就係啲夾公仔啦，盡頭啦。側邊有間叫做善心記啊，食煲仔飯嘅，都好多人食啊！1991年開立嘅，招牌就係4寶煲仔飯啦。睇啲價錢，呢個就係個餐牌啦，20幾蚊嘅喎煲仔飯，好抵喎。旁邊咧就係有間叫做雞翼包飯啊，天美匯，13個8一隻。旁邊有間蘇小戶牛肉餅啊，9蚊個，好抵喎。咁師傅都係即時整啊，你見佢。呢啲餅我喺中山都試過，唔知依間好唔好食啊？隔離咧有間拌粉君啊，咁就係食江西米粉嘅，價錢就係咁啦。咁牛肉炒飯都係28蚊啫喎，都好抵食喎。咁見到師傅喺度整緊咯，跟住隔離有間蘇尋糕點啊。都好靚啊！啲嗰個心果對食件9.99嘅。咁再隔離有一間老碗燴陝西手工麵啊，睇下價錢，價錢就係咁啦，都19蚊都有一份咯。咁呢個鐘數而家係大概12點零，所以間店都坐爆晒啊！咁再隔離就係有間黑銘冰室，咁再行就係名創優品啦。咁中間都會唔好嘥啲位啊，擺下嚟買鞋。咁再前面就係永輝超市啦，跟住就旁邊就係潮品啊，買啲小飾物嘅。跟住在呢邊有切記炒貨喎，同埋就係咁啦。永輝超市啊，而家擺晒榴蓮出嚟喎。呢間超市都好大間啊！等我拍晒成個商場先至再拍啦。咁行完 L1、B1、B2，我哋就上去 L2 繼續行啦。上到嚟 L2 啦，呢層咧主要就係買衫啦。咁又有一間 Only 啊，咁又有個出口啦。影下啲衫俾大家睇下，我哋兜一個圈。呢間主要係買女裝嘅。咁旁邊有一間亦菲啦，都係買女裝嘅，休閒啲嘅。隔離有一間叫做曬道啊，都係買女裝嘅，中國風多啲喎。咁再隔離有一間係俾人打機嘅，叫做玩黑，好似鐵拳喎打緊。再行有一間係賣左陽蛋糕喎，咁得意嘅個名。好靚喎啲蛋糕。咁再隔離有一間完善木魚買家私嘅，呢間好似喺中山我都見過喎，唔平喎呢間我記得。咁再隔離有一間星際傳奇啊，俾人打機啊，好大啊呢間。咁隔離就一間叫做百和啊，寫日文嘅喎。隔離有一間伊維斯啊，再隔離有一間聲符啊。買完衫之後咧，喺側邊就有一間買嘢食啦，貴廚啊，好多人排隊喎。酸湯牛肉。隔離有一間叫 Amy， 再隔離有一間水雲間啊！依間好多大商場都有㗎。有一間萬利芬啊，咁隔離有一間都係買女裝嘅，型格路線啲嘅。咁旁邊都係買女裝嘅，旁邊有一間純棉居物啊。
呢層咧都要攝幾間嘢食嘅喎。咁有間居竹潮汕菜，好多人排隊啊！咁喺旁邊有一間叫 Beauty Up 啊。咁喺旁邊有一間陳文鼎黑糖珍珠奶茶。反而佢個名好似叫做英文寫香港嘅喎。咁可能係有啲港式嘅珍珠奶茶啦。旁邊有一間叫做入雲村多條米線。我哋側邊有一間不二眼鏡。咁側邊有一間叫做陸上啊，買衫嘅。呢間我見過喎，認得佢啲裝修喎。咁其他商場都有喎。咁行晒啦，最後依間啦，呢層買啲型格路線嘅女裝啊。咁呢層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行完 L2，而家行 L3啦。咁一上到嚟有一間叫做桂碗龍啦，杭州小籠包，幫手真係靚。旁邊有一間寶媽褲，買童裝嘅。咁通常有一間童裝咧，咁成層咧就主打都係賣童裝嘅。中間有個地方俾啲小朋友嬉戲咯。咁啊旁邊有一間唐克褲都係賣童裝嘅。咁旁邊都有一間係賣童裝嘅。咁接住有一間叫做巴拉巴拿啦，都係賣童裝。咁呢間係有好多間鋪頭嘅。咁接住有一間係髮型屋嚟嘅喎，係 InStyle。咁旁邊都有一間剪髮鋪，就主要俾小朋友剪頭髮嘅。咁去到盡頭咧，就係可能俾啲小朋友玩 VR 啊、夾下公仔啊嗰啲啦。咁旁邊有一間虎牙樂，俾小朋友探索下世界啊，玩啲唔同嘅嘢。旁邊有一間梅力啦，咁有一間小天才，主要係有啲學習機啊，步步高啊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牌子？咁喺旁邊有一間科大訊飛，都係賣學習機嘅 AI 學習機啊。咁 Doctor Con 都有啊。咁行翻嚟中間位置有一間必勝客啊。咁接住嚟有一間叫做翠先生，翠鯇魚鋪喎，好大間啊間鋪頭。咁佢啲鯇魚啊，或者有啲煲湯嘅，都好大間啊依間。咁喺佢對面就有間萬格啦，價錢而家係289蚊一位。都好多嘢食啊！D40，請您用餐啦！好多人食緊啦。咁喺佢隔離有一間八合里牛肉火鍋。C06，請您用餐啦！好多花牌喎。請您用餐啦！喺佢隔離有一間係賣雪糕啊、雞蛋仔嗰啲嘅。啱啱見到一個雞蛋仔出爐咯。咁佢個盡頭就有一間米兜歡樂王國。就主打俾小朋友去玩嘅，都好大間啊！呢間鋪頭。咁喺翠先生隔離咧有一間專食日本嘢嘅，專食護蟹嘅，睇下價錢先。請您用餐啦。咁呢層就大概係咁啦。咁呢度影翻落去中庭都好靚啊！咁 L3行完，我哋再上一層 L4啦。一上到嚟就見到大榕樹下啦，食順德菜嘅，好多人啊！喺旁邊有一間肉製。食燒肉嘅，咁佢旁邊有間小紅記海南雞飯，呢間可以講下喎。呢間我食過，我喺中山食過3次喎。海南雞真係幾好食啊！話幾多人？咁佢旁邊有一間香辣辣
食雙菜嘅，睇下價錢。A40A40A40，全国现场黄牛肉大王香辣辣，请您用餐了。價錢都唔貴啊，好多人食啊。旁邊有間客苑客家菜，咁咪食客家菜嘅。主要係食個鹽焗雞咯，見佢寫。價錢睇下。咁鹽焗雞69蚊半隻啊。咁隔離有一間一沙一城啊，鹹燒牛扒，好多人啊，排晒隊。咁影一影簡單嘅餐牌啊。亲爱的顾客，现在是用餐发烧，请您耐心等待，加入专业，请您小心。隔離有一間經美張啊，食燒鴨嘅，影下餐牌。咁喺側邊有間叫啫火，食啫煲。側邊有一間絲域養發，咁旁邊有一間夾公仔機嘅，細間嘅。咁接住有一間係食壽喜燒自助嘅，日本嘢啊。影下價錢。咁翻嚟小紅記個位啦，我哋介紹埋佢旁邊，我哋介紹埋佢另外嗰邊嘅鋪頭先。接住有間俄式廚房啊，食俄國菜，入邊有個俄羅斯娃娃，睇下啲餐牌，有個2人餐啊。嚟緊應該會有個戲院咯。L4 行完，而家我哋上 L5啦。咁一上嚟就見到有間海南里啊，椰子雞火鍋。個裝修都好有海南島嘅風味啊。接住有間西貝啊，呢個係有好多分店嘅，我都食過係唔錯嘅。接住有間龍發雞煲，睇下價錢。大和大都有，看來挺長的。咁接住有間巴羅無肚火鍋，依家係標榜24小時營業嘅喎。咁呢度有介紹一啲佢自己特別嘅菜式咯。接住一間聖豐城啊，飲茶嘅。佢有好多花牌喎，啲花牌多到咁多喎。酒樓旁邊有賣眼鏡愛士高啊。同埋有啲係洗面嘅鋪頭，另外有一間潤金新咯，揼骨嘅，另外有一間頭髮護理嘅鋪頭，另外有一間上山下山啊，食貴州菜嘅，影下餐牌。價錢都唔貴啊！有一間叫做任吉老沙鍋，食啲小菜嗰啲為主咯。影一影餐牌啊！咁行晒啦，呢個就係最高嗰層影翻落去嘅。呢個中庭嗰個位啊，咁總括嚟講咧，呢個商場都好齊全啊，
遲啲仲有戲院，又有超市，啲食店都好多啊。雖然佢呢個商場唔係太大，但係個食店都好多，值得一行喎呢個商場。同埋佢又近羅湖個口岸，唔錯啊呢個商場。咁條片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收睇，請幫手俾 like、訂閱同埋 share 啦，下條片再見。